咧佢而家咧就冇駁到抽煙機喉嘅。點解駁唔到咧？就因為佢挖呢個櫃嘅時候咧就冇預到位，咁啊預咗條抽煙機喉窿咧就拍跌晒個側邊。咁而家咧你見到咧佢有半截喉咧就俾呢嚿瓦仔咧就頂住咗。其實佢最簡單嘅做法咧就係抽煙機喉上天花板，然之後咧喺側邊呢個前面呢個位出翻嚟，咁啊解決到件事。但係咧都未必得添，咁樣整都唔核突啊！係咪咁樣整都核突？應該話 sorry， 係即係而家佢呢個位預得太衰，係啊，點樣整到死？即係呢個櫃點樣都即係抽煙機而家都用唔到啊！而家變咗係啊，所以呢就係大陸做櫥櫃公司嘅問題啊！僱主咧之前揾我嘅時候咧，應該新年之前啦，咁佢揾咗間標榜自己有做設計嘅公司啦，就嚟做一啲簡單嘅裝修。初我諗住淨係整個廚房啊、廁所嘅啫。咁大家眼見啦，佢用呢個平價方法啦，叫諗住報一個好平嘅價錢，10幾萬就整個廚廁，咁淨係整好櫃同整個廁所嘅啫，本身啊，淨係整好櫃，咁好簡單裝修嘅啫。咁點知咧？咁啊嗰條傻友咧，就應該係唔識工程噶啦，就求其揾啲師傅翻嚟做啦。咁啊明知呢個地下都已經入晒水㗎啦，有呢個漏水問題啦。咁你照鋪呢啲咁嘅薄 AA 嘅石塑地板啦。嗱，我再講多次咧，呢啲好薄身呢啲咧，睇落去好幼嘅石塑地板，真係唔好再用呢啲咧，一咬就斷㗎啦，唔用力都斷，何況用力？咁跟住咧，你見到佢啲櫥櫃咧，睇落好似冇乜問題啦，係咪？咁咧，佢又唔知點解呢個位咧，喺呢個咁嘅轉角位做個煮食爐啦，咁其實係用唔到嘅。然之後呢度咧，咁近個抽油煙機有個電掣喺度啦，又唔知為乜啦。咁跟住咧，最離奇古怪係咩咧？佢有啲隔氣嗰啲嘢咧。嗱，你見呢個啦，佢裝咗個隔氣咧，但係唔係用緊香港標準嗰啲隔氣嘅，佢用內地嗰啲呢啲咁嘅隔氣隔唔到氣嘅，其實係仲要咁樣屈咧，係令到啲水逆流嘅添。呢個時候要屈先係。嗱，聽呢個水聲，即係話啲水係去唔到嘅，其實。